果然朝早返工時間，沙田區呢啲住宅區會好多人叫車返工，咁快已經接到今日第2單，哈哈。咦，沙田去尖沙咀有100幾蚊賺，尖沙咀嗰邊好多寫字樓，應該去到好快又可以接到單。今日啲單好似都唔錯喎，呼呼。咦，見佢望住我架車咁耐，佢應該係 Amy 啩？敲乜鬼啊！我架 Toyota 先啱啱過咗保養，咪整花添啊！你好，係咪陳小姐？叫咗 Uber？我係佢朋友啊，唔該俾我上車先，佢落緊嚟啦，等多3分鐘啊。吓，邊有得咁㗎？阻住我接下張單喎，咁等佢嘅時間會照收你哋錢㗎？收乜鬼嘢錢啊？你已經接咗我哋張單，客人未到，你梗係要等佢啦。你亂收錢，我哋陣間一定俾1星評分你。好心啦，唔好喺人哋架車食薯片。阿妖，啲碎又跌咗落地，有啲公德心啦。哎，真係唔好彩。兩位，到美麗商業中心1期啦，左邊行人路落車啊，記得俾返5星我啊。阿叔，你手車又慢又唔穩陣，又唔係 Tesla 啲靚電動車，車上面又冇水提供，仲搞到我差啲遲到，咁都想拎5星？我哋再考慮下先啦，拜拜。頂明明自己遲到，仲嫌我揸得慢，啲餅碎跌到成地都係，早知收返啲八婆清潔費金單真係唔抵做。哇，返工時間真係好多單，做埋呢單去食個靚早餐先，都幾好喎，接到機場大單，一程就賺300幾蚊，來回就已經600幾，正啊！咦，呢個阿伯應該就係早泄先生啦，好準時喎 ，good。暑假結束了，主播又帶着他的小工們回來了。今天就不掙大家錢了，今天帶大家掙錢。第一款小吃。哎，好心戴個耳機啦，冇人想知你睇緊小黃書啊咁嘈點揸車啊？師弟，我想小便，邊處有得我？夏薛生先啱啱上青馬大橋，高速公路嚟，最快都要等多15分鐘喎。點解我忍唔到啊？剛剛營造杯很差，一家好啲吧。多得班冇品客，淨係執啲薯片碎同消毒架車，都用咗我成個鐘，又接少咗幾單客。做咁多嘢，啲客又唔識得俾5星，仲嫌3嫌4，真係攞命。哎，我都好想去旅行。自從轉行揸要霸之後，應該都就嚟3年冇去旅行。始終呢行手停口停，去旅行唔單止要用錢，仲會變咗零收入，邊負擔到咁大支出啊？哎，真係好掛住可以帶薪放假去旅行嘅日子啊！難得嚟咗機場，喺度食個脆鍋嘅 brunch， 慰勞下自己先。細佬想食啲咩啊？唔該，我想要個常餐你轉出前一丁，飲凍檸茶少冰喺度食。好，總共156蚊，而家機場電子消費滿港幣150蚊就有得抽獎，我幫你買張單先。瓜西佬，恭喜你啊，中咗大獎！有免費機票去日本呀，恭喜死啊！肯定係個天都可憐我，太好啦，係日本啊！單身男人唔使俾錢自己去日本，爽啊！
卡哇伊呢？到時可以一個人買 Family 買啲日本啤酒同炸雞做宵夜，喺酒店嘆。真係諗起都開心啊！開心到好似發緊夢咁啊！咦？機場停車場？我記得啦，今朝車完個阿叔去機場，跟住泊咗架車喺度，諗住去食飯。之後應該攰得滯，唔小心瞓着咗啦。咁即係去日本旅行真係發緊夢啦。我有冇睇錯啊？而家機場泊車要成50蚊一個鐘，唔好去搶。我泊咗5個幾鐘，加埋咪要成200幾蚊。我頂，出機場係就係好多單，但咁多司機一齊搶得嚟塞埋出去。喺市區度已經做到2至3單啦，而家十足十玩緊啲反應力遊戲咁多人等緊搶單，點搞啊？搞錯啊！太好啦，終於有單出機場。都係嗰句，做 Uber 司機真係唔容易，手停口停，俾生活逼住連覺都唔敢瞓，行內競爭又大，總之就係辛苦啦。唔該晒你啊，司機，今日機場好多人，你哋應該都塞咗好耐，應該都賺少咗好多錢喎。係啊，都塞咗大半個鐘先搶到你張單，先可以順路出返港島。都算係好彩，唔使蝕錢出機場。咁就好啦。我爸爸退休之前都係做 Uber 司機，我知道呢行揾食唔容易，競爭又大，而且成日周圍走，都好危險，辛苦晒啦。多謝你啊！咁我哋都有錢賺嘅，冇你講得咁偉大，哈哈。小姐，到大古城花園啦。哇，犀利啊！司機你手車好穩，架車又乾淨舒服，加埋我本身仲適應緊時差，好好瞓啊！多謝欣賞。係喎，請你食粒美國朱古力啊！有時間記得去玩，好好休息下啊！拜拜。又會咁好嘅？頂，竟然而家嚟冇油，走完2轉機場，2張市區單，賺得嗰700零蚊，扣返有錢成本，又焗住俾咗200幾蚊泊車錢，頂佢個肺，根本就百忙咗一日，仲要服侍啲冇品客，做埋清潔，真係大癲。唔通真係要聽阿媽講，做打工仔，返朝9晚5，每個月等月尾出糧？咦？收到嚟自乘客陳乜乜嘅100蚊 tips， 乘客留言 ：Thank you， 架車好乾淨，坐得好舒服啊！香港需要你咁用心嘅司機，加油！